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我哋今日咧又喺 Richmond 啦，同大家咧分享咧喺 Capstan 站行入嚟一條內街。咁咧，我哋曾經咧喺不久之前啦，喺8月份定7月份嘅時候咧，同大家分享過嘅3111 Correct 呢個 building 就喺威斯汀個酒店隔離嘅。咁當時嗰個單位咧，我哋係低開599啦，2樓嘅單位，跟住咧就係900尺嘅。咁我哋一個禮拜咧就係高價賣出啦，而且我哋嘅賣出嘅尺價同埋嗰個價錢啊，其實同一個15樓嘅高層咧，基本上價錢咧只係爭嘅幾千蚊左右咯。咁當時咧個樓市都相當之好啦。咁我哋而家咧時隔幾個月之後咧，又翻嚟同一個 building 咧，就賣佢隔離嗰個單位，又係一模一樣嘅901尺。咁咧就係2樓嘅，我哋基本上包辦咗2樓全層，因為2樓得2個單位嘅啫。嗱，我哋翻到嚟呢個 building 嘅門口啦，依家啲葉就落晒啦。當時咧我哋拍2001嘅時候咧，哇，春意盎然啦，夏天嗰種氣氛好濃嘅。咁我哋就要期待下一年春天啦。咁我哋今次分享嘅單位咧，就係呢一個 corner。嗱，上次201係向嗰邊東南嘅，我哋呢邊係東北方，就係呢度開始客飯廳、廚房，跟住然後隔離就2間房咁樣嘅空間啦。咁咧之前個都講過特色㗎啦，呢一座 building， 尤其我哋2樓嘅單位咧，咁咧如果咧你係揸車呢邊 parking lot 入去之後，上到去車位都係2樓嘅，咁然後由車位我哋陣間度同大家行一次啦，由車位行去單位裏邊咧，都係講緊1-2分鐘，完全唔使再搭 lift 啊，行樓梯，經過2道門就到㗎啦，非常之方便。連走火警你都唔使驚嘅。如果你喺個單位裏面聽到走火警，我哋頭知邊度嚟？我頭先試咗行樓梯呢一度呢一條 stair 咧，你對上就已經係你個單位㗎啦。所以咧，你真係好趕住唔想等 lift 嘅話咧，直落就出去。咁但係入去就唔得嘅，你可能要問 building manager 攞條 key， 就唔可以直上，但係直落呢度行2步已經出咗街啦。咁所以咧，適合呢啲節奏快嘅朋友。好啦 ，OK， 呢邊就係 mailbox area 啦，咁呢邊就係 entrance 出邊啦。泊車即係上嚟1層之後，嗱，我哋嘅車位係呢個77R 啦，隔離有柱，而且呢邊啲車係向前邊嘅，所以變相其實你都有個幾大嘅出入嘅空間啦。咁你呢度泊咗車之後咧，你係唔需要咧就係再搭好多 lift 啊，搭 lift 啊，再去上去幾多層樓嘅，因為基本上咧你攞啲餸啊嗰啲咧，我哋前邊呢度 entrance 就係2樓嘅單位啦。我哋去睇下先。咁同埋都分享過啦，呢個 building 咧係可以咧係同 Strata 咧去 request 咧裝呢啲叉電嘅。你見我啲單位已經裝咗㗎啦。好，咁我哋咧行幾步路就已經咧翻到嚟咧呢一個 entrance 咧係可以去到 level 2嘅。咁我哋呢條路咧又夠地重遊啦。經過2道門咧，就已經咧嚟到呢一層㗎啦。嗱，我哋上幾個月放售嘅係202單位啦，好多朋友 comment 就話：哇，今日個個經過停車場都經過你個單位，係咪冇 privacy 啦？咁呢啲因人而異嘅。我哋個單位咧都係1個禮拜咧就賣咗出去㗎啦。咁咧反而有好多人咧係都中意話喺2樓唔使又再搭 lift 上去。咁而且今次放售嘅就係隔離201嘅單位咧，咁咧就唔會話個個要經過，因為呢邊係即係死胡同嚟㗎啦。呢個係啲 storage locker 啦，而且呢個 storage locker 咧係 strata 嘅。即係唔係話普通人平時即係users 過嚟嘅，咁所以呢個位咧就會靜好多啦。好，咁我哋入去睇下先。咁其實個 layout 咧同我哋之前分享咧可以話係 mirror 嘅，咁係有一處係唔同嘅。唔知道大家會唔會 find out 到啦？find out 到嘅朋友咧，你應該好有呢個潛質做地產經紀，可以喺下邊留言啦。OK， 嗱，入到嚟之後一樣啦，有個儲物空間，然後咧呢邊咧係 washer dryer 惠而浦嘅大 size 嘅。咁呢2 set 基本上係新開換過，就唔係話 brand new。咁好啦，咁然後咧門口入到嚟，你見到嘅地板啦，同埋牆身咧，都係呢幾年更新過嘅。牆身咧，我哋係啱啱油好嘅，因為租客遷出咗之後咧，牆壁啊都有啲花痕，咁所以我哋就全新 fresh new paint 咧，咁就基本上係即刻可以入住啦。地板基本上分咗2次換嘅，但係都係呢2-3年裏邊咧，將所有嘅地氈啊、地板全部換過晒。咁而家見到 layout 咧就係好簡單直接，呢邊咧就有個 U shape 嘅大廚房空間啦。我哋同大家睇下廚房先。咁咧廚房嘅話咧，同之前分享嘅單位基本上一模一樣啦，由顏色啦到材料都係一樣嘅。Double sink 面向前邊露台，呢一啲譬如話雪櫃呢啲咧，爐頭、微波爐連抽油煙機都係原裝嘅。咁上邊呢啲都係儲物空間嚟嘅。咁有新換過嘅電器咧，就係呢個 dishwasher。你大家睇個面都知道係比較新啲啦，都係呢2年換嘅。咁然後下邊呢啲黑色嘅咧，就全部都係儲物空間啦。深咖啡色，呢邊仲有個小嘅 bay area 可以放啲咖啡機啊嗰啲嘢啦。Double sink， 咁呢一個就係廚房空間。廚房咧就會望翻前邊。我哋呢個單位咧係向東嘅，其實係東北 corner unit。
咁咧就係，但係而且咧佢東北 corner unit 得嚟咧，佢咧係好闊嘅，係打橫咗。廚房前邊係飯廳啦，一個完整嘅飯廳空間。呢一張咧係6人台嚟嘅，咁而且仲有一個私密嘅露台。呢個露台咧就係望翻我哋前面 Correct Way 啦，都係一個好靜嘅內街嚟嘅。大家可以見到咧，佢係冇同任何單位黐住，呢邊4邊都係石屎啦，亦都唔怕飄雨入嚟。咁你可以放啲凳喺度咧，就 enjoy 一下啦。咁咧上一個單位同大家分享係隔離嘅時候咧，仲係 summer time 啦，咁個氣氛更加好，因為啲樹葉飄下啦，啲溫度好啲啦。咁依家睇落咧就差少少，因為冬天，但係你都可以想像到咧，明年嘅春夏之後咧，又可以喺度 enjoy life 啦。好啦，咁客廳過嚟呢邊咧就係個好大嘅，飯廳過嚟呢邊就係個好大嘅客廳空間。今次嘅 display 咧，我哋就唔同咗啦，我哋就將佢變成一個大客廳，可以放到大 sofa 啦，然後呢度咧可以放一個大嘅電視櫃啦，同埋電視咁樣嘅，呢個係其中一個 decoration 嘅方法。咁但係其實呢個單位好實用嘅，我哋上次隔離嗰個單位一模一樣呢，我哋係咁樣打橫放 sofa， 然後咧呢邊放電視櫃，稍微突出嚟少少。咁然後咧呢個空間之餘咧，呢邊咧都變成可以再放啲 side table 啊、櫃啊、書台等等啊。咁所以呢一個空間咧，大家可以自己斟酌點樣用啊，甚至放部琴都得嘅。好啦，咁然後咧呢邊入嚟咧就係2間房啦。我哋睇下主人房先。嗱，主人套房門口入嚟會經過自己嘅洗手間，跟住咧就係主人房啦。嗱，主人房同埋第2間睡房都係 corner，所以都有2面窗嘅。呢邊咧係向北邊，前邊係向東邊。咁我哋呢邊咧，因為係個 building 最出邊嘅位啦，同我哋上次分享唔同咧，所以咧佢已經冇其他嘢 block，咁所以就基本上你係望翻隔離酒店。如果大家記得嘅話咧，我同大家分享過咧，我哋呢一座 building 咧，其實係可以同威斯汀嗰邊咧係共用佢哋嘅泳池啊 gym 嘅設施嘅，每個月俾50零蚊，仲有酒店式嘅服務，因為有晒毛巾啊、沖涼啊嗰啲 locker 咁嘅 area， 咁係用先要俾嘅啫，就冇話係夾硬要你 strata fee 裏面俾埋嘅，而且5樓平台直通過去，咁啊非常之方便。咁好似咧呢一個 corner 嘅話，呢邊向東啦，呢邊向北啦，有好有唔好嘅。相信好多朋友肯定會覺得啊光猛開揚，不過可能就會驚好多車，咁你可以選擇落簾啦。如果中意光猛嘅就可以打開，中意 privacy 嘅可以閂埋。咁呢一度咧就係個 bathroom 啦。bathroom 咧就係 3 piece 嘅，你會見到呢度係浴缸，上邊有 shower head。咁呢一個咧上一手其實租客住就搬走晒，我哋清乾晒裡面啦，應該做油漆嘅做晒啦，同埋咧所有嘅 caulking 都重新打過嘅，所以冇菌黑邊啊，冇發毛呢啲嘢嘅。咁然後我哋咧過到嚟呢邊咧就係 second bathroom，順便睇埋2個廁所啦，基本上一模一樣噶啦，台面空間都足夠，兩邊咧都係打開櫃，咁然後洗手間 shower。係啦，呢一個廁所嘅用家就出邊嘅下飯廳嘅朋友啦，以及咧主要呢間房就會用呢個啦。咁我哋呢間房咧係 second bedroom 嚟嘅，咁而家你見到都係 corner， 而且呢一邊東邊嘅窗更加大添，呢邊咧就係細少少就係北邊嘅窗啦。咁我後邊就係衣櫃。呢間房嘅 size 嘅話咧都足夠你放到雙人床加埋床頭櫃，而且咧大家過嚟呢邊睇咧，仲會有個大衣櫃嘅雙門衣櫃，所以儲物空間咧都好充足，而且好光猛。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嚟睇一睇，翻嚟呢個空間啦喎。係啦，其實一 corner 呢度真係光猛好多，呢邊咧就好在佢夠闊身啦。咁好啦，我哋呢一間屋咧，依家咧放售嘅價錢咧就係59.9萬啦。我哋嘅地址係2013111 Correct Way， 咁亦都係已經上咗盤㗎啦。我哋將所有嘅資料咧放咗喺 carriequay.com/201 啦。咁有興趣嘅朋友咧可以上嚟我哋嘅網頁睇下資料啊，預約 Carrie 睇樓啦。咁如果你得閒嘅話，亦都歡迎你禮拜6日，今個禮拜6日啦，20號同埋21號咧就過嚟咧係 open house 嘅。咁我哋都會有同事咧係呢度 showing 啦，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上嚟睇下啦。咁咧就嚟到聖誕節啦，呢一條片可能係好大機會係今年最後一條嘅分享樓盤嘅片㗎啦。咁我哋再出片都可能係其他內容啦。咁聖誕快樂先啦，祝大家。咁另外除此之外咧，都同大家咧順便咧啱啱上邊咧我哋 focus 咗喺單位裏面啦，就冇講其實 Capstan 呢個 area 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我哋啱啱講咗出一條街好靜，我哋呢度好靜啦，完全冇 SkyTrain 嘅聲啦。但係出一條街就已經係 Capstan 呢個新開嘅 SkyTrain 站對面就已經有置地廣場啊、新城市廣場可以食嘢，就好方便。
便嘅。咁你搭 SkyTrain 就無論你係上翻 Richmond Centre、Lansdowne 嗰邊啦，定係上去 Marine Gateway 啊，都好方便 Oakridge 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個位置就好值得考慮啦。而且我哋今次嘅樓價，呢個係上一條片都有分享過嘅咧，就係大家可能成日覺得，哇！我要買 Capstan 站啊、Richmond 嘅building 啊，如果要買啲兩房 condo，下啲價位都去到70-80萬、80-90萬咧，好似好唔 affordable 嘅。但我哋今次同大家推薦或者係同大家分享嘅呢個 condo 咧，點解我哋上一個單位咧一個禮拜就賣出咧？因為性價比真係好高，大概60嗱，呢個599係低開啦，我哋今次咁我哋當一定會賣到6字頭60零萬，咁樣你已經可以擁有900尺嘅室內空間啦。咁呢個咧都係好值得一啲我哋有 budget 嘅朋友，又唔想喺而家呢一個下行嘅市場去擺太大嚿錢去買 condo，但又想住大啲嘅朋友呢一個選擇啦。好多謝大家，拜拜。